嗨，大家好，我綠豆先生 Mr. Greenby。今日我哋要玩方形鬥最難操作嘅角色，係呢個莫提斯啦。睇到呢本，我呢個莫提斯400幾杯，差唔多500杯啦。諗住去玩到去500杯，玩幾鋪應該可以到嘅。但係你睇我呢邊嘅操作幾難啊！係，我都唔知我點樣去玩方形鬥。我以前玩嘅方形鬥，技術都冇咁差啊。OK，呢個好聰明，大招刮死咗呢個莫提，好似要擋下呢個幫你。你隔耳同我去 OK，呢邊我唔識點樣去入波添。我諗我應該傳俾我隊友嘅，但係太重啦我呢個波喺度。都唔知做咗啲乜嘢，你睇先，我係隔籬打佢，我又攞咗波啦，之後又唔知喺度做緊啲乜嘢，之後又死咗啦。我唔識點樣形容啊，唔知點樣講好啦。呢邊我諗我頭先應該往左邊走啊，你而家紅方領先1比0啊。咁要刮死個隔耳。你計我會轉飛，之後又俾人包夾，已經殺死咗隔耳。好，頭先我應該係可以用啲刮，已經係啦，就係應該可以用個大招嘅。OK， 我好於喺度刮咗2個人，好到俾人哋入咗波啦。OK， 我諗下呢方應該可能會輸嘅。OK， 你係咪太蠢咧？應該係淨係入咗波啫，我去到應該冇可能入埋第2波之後會加時賽嘅，係有冇機會咯？但係隔耳大招，贏咗。OK， 你好似有啲 hea 喎，因為俾咗機會我，俾咗機會我贏。呢個又唔知點樣做啦，因為又搶咗波，都傳咗個行呢邊大招拍咗一個人，呢邊你幫嚟個好點解嘅嗰個，呢個太醜啦。你而家紅方嚟個波，傳咗你邊個呢邊我唔識點樣做，呢邊唔用咪啊，大招你刮到一個人，你隔耳蝕個波，邊個嚇死，因為接唔到添，兩輸，呢刮死咗幫你，又俾隔耳個大招吹，呢邊莫停，太長啦，我竟然將個波往下橫潑，呢邊我仲以為可以贏到添，我操啊！呢個爭啲贏到喎，如果唔係我傳咗去右邊，我應該傳去左邊，我傳去左邊就唔會輸咗噶啦。頭先嗰個戰績都話我白痴好冇？我哋睇下下一場呢度，士派180隔耳風，好明顯已經好難玩喎，好大機率會輸噶。我諗輸嘅機率應該99%。已經刮咗啲大耳衝啦，諗住刮死個隔耳夫啦，點知我蠢到往下刮，即係嗰一下我應該可以刮死個隔耳夫啊！係啊，呢邊有啲隔耳夫入打，喂，隔耳夫直接開咗大招嚟殺死咗我，紅方攞咗波，呢時間放咗個大招之後。因為仲喺度幫士派沖涼咯，呢邊我嘅隊友應該係非常之聰明到俾人入咗波，我唔知點樣講到咯，我操作太難啦，
我而家哇，竟然入咗波喎！不過都好大機會會輸啊！哇！我冇我自己咁蠢，直接幫市快衝入咁又真係太聰明啦喎！呢邊我應該即係嚟個大招應該可以刮到2個，不過冇啊！人哋贏咗，哇！我實在真係太蠢啦！呢邊再嚟多場，呢個有真人嚟，謝德碧兒確了咗，係我哋直接死咗。好，我想同個阿里飲槍，直接衝上去送死啦！呢邊好快就俾人哋入咗波，都係因為我關係。如果我唔死嘅話，都有機會可以咩入唔到波。但係因為我太蠢啦，我大招放得太猶豫啦，要再俾群搞死咗。呢邊紅方女波，我哋借得哇！我點救？哇！我仲頭先卡咗上一下，因為我如果頭先唔卡咗上一下，可能即係我可以救得翻個波。呢邊啱呢個哇！我唔知點樣講好啦。呢個波執咗，睇下先。上面嗰啲借得我咗，又太蠢咁樣，又成日都俾人打。但係我玩莫提斯真係玩得太爛，都係唔識點樣講解佢。好，呢邊我哋有威能㗎啦，我哋只要再攞啲充能就可以有威能大招啦。呢邊又來咗個威能大招啦。哇，好似點解好似輸咁啊？但係又冇輸咁樣喎。呢個碧兒真係太勁啦！點解唔削入碧兒啊？佢個傷害真係太高啦！呢邊借得一得拍死咗我，我哋好彩呢邊阿里得到喎。呢邊傳咗過去，好揾下個時機去個威能大戰。OK，佢都入咗波啫。好，就係呢個事。我嘅操作真係好似我打機好似變差咗咁樣咯。哦，呢個先，呢好似有機會喎。因為即係唔會好似頭先個鋪咁樣，有加時，唔係平局就輸咗噶啦。會贏咧？因為我又好蠢咁樣死咗。OK，好咗我攞咗喎真係。呢邊彈咗邊，但係又俾佢哋攞咗。你應該可以阻止到嘅。佢個阿里攞咗個波咧，呢個都係多得佢。即係我都唔識玩呢個莫提斯，我應該係冇做過啲乜嘢嘅。呢邊你借得殺死咗，即係我唔應該去拆借得。呢邊碧兒入波又輸咗咯。要唔要我哋再嚟多場？即係呢個莫提斯真係太難玩啦，我唔識玩啊！要唔要我哋換咗個排球啊？睇下個排球可唔可以即係贏到啦？呢邊我同我嘅隊友真係都好差，全部都死晒。會唔會我哋嘅 Miko？ 哇！呢個又係好醜啲操作，即係俾人哋毆打一波。呢邊殺咗敵方咪啦。呢邊可以拆大招。我哋呢邊拆到2個人嘅，係好好嘅。呢邊睇先，其實我應該放咗個大招先。哇！係咯，我應該放咗個大招喎。我就真係太蠢啦！直接死咗。
佢係嚇死我添，以為要輸啊！等先，哇！你呢邊插到2個人 ，OK， 哇，非常好啊！成功插到呢個威能大招啊！接一下波，哦！我操！呢個波見到，等先，哇！原來喺毒嗰邊，哇！即係呢個完全係我錯，等先，點解我個戰績係會逆風高飛嘅？我都唔知點解，可能我刮到嗰度，我真係太蠢啦！你唔好再睇呢一鋪，呢鋪有言字，好似言字唔應該攞嚟玩呢個模式嘅喎，起面係非常好啦，攞咗分啦。呢個頭先我又好醜嘅操作卡到場啦，哇！已經直接俾人毆打，我唔會拆佢嘅，冇得拆衝人。呢邊我唔知會唔會輸嘅，會。哇！等先，嗰時我係完全我完全唔知道有 Miko 喺個草裏面，我真係太蠢啦！呢邊又俾紅方得分啦，真係又有機會會輸啦，好冇？呢邊我又要俾人毆打啦！好彩就接波。我呢個操作真係太難咯，即係我又冇去拆呢個充能，我都唔識點樣講啊！呢邊睇下佢哋可唔可以接到？有啲接到。哇！個波等先，好，我呢個莫提斯500杯嘅挑戰失敗，我冇諗過，即係連500杯都過唔到，即係好似我走位好差啦，即係我個配件又用唔好咯，太衝動啦，即係好多呢啲低級錯誤啊，係啊，但係我會好吸收呢啲經驗噶啦，我會改善翻好噶啦，係啦，之後咧一定會過500杯噶啦，即係咧我諗我都應該好多位要改善啦，即係例如好似個講解啦，即係好似我講得唔好咁樣，即係好似我無語咁樣啦。總之就係唔識點樣去形容啦。好，咁我希望有睇過呢條片嘅人可以留言啦，話俾我聽，我要即係我有啲咩可以改善啊，即係啊，令到我進步嘅地方。多謝你哋嘅留言，就係我最大嘅支持同埋動力。我係綠豆先生 Mr. Greenbean， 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將我呢條片分享出去，再撳一個 like， 俾多啲人知道我嘅頻道嘅存在。多謝你嘅幫助。咁我哋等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